Hello，大家好。嗱，今日咧，我哋個系統性血管炎互助小組咧又嚟試播咯喎。不過咧，呢個試播咧就係帶翻上一次，你哋有冇聽到我哋訪問阿志立咧？好啦，咁咧，我有啲朋友同我講意猶未盡啊，我想知多啲喎。咁 OK，我應承大家。咁我今日咧又邀請咗阿志立嚟，同埋邀請多一位嘅同路人，我哋個組員嚟同佢傾下偈啦。咁咧大家都知道我哋有一個病人互助小組啦。咁所以變咗咧，今次咧就我交由阿志立嚇，咁咧再講一講佢而家嗰個血管炎嗰個治療嗰個進度係點樣樣。阿志立，麻煩你講一講。哦，咁我誒佢上次講到話我誒，因為隻眼嘅問題就唔能夠再食一隻金雞納霜，就係嗰隻藥主要作用咧就係調節我免疫系統嘅。咁唔食之後咧，咁即係每日咧就淨係得翻類固醇啦咁樣。咁咧就但係咧呢個模式咧就令到我咧就控制唔到病情啊，咁咧就出現咗啲新嘅病徵啊。以前我係手腳出疹嘅啫，咁啊後來咧就出現咧就係連個鼻黏膜個血管都發炎啦。咁咧跟住咧又冬天嗰陣咧，咁啊嗰啲即係手踭腳踭唔係手踭膝頭嗰啲關節咧就又有啲痛啦。咁就但係咧，咁即係講翻對上一年咧，我就嗰陣啲病徵就即係啲手指紅腫痛咧就好嚴，同埋嗰個鼻血咧都好嚴重。咁咧就但係咧，我喺公立醫院嗰度咧就驗嗰啲紅斑狼瘡指數咧就全部都正常。咁咧就咁嗰個咩高級醫生喺度咁啊。哦，你啲手指凍傷嘅啫，咁樣。我話我喺屋企睇住溫度計18度，點解凍傷啲手指？咁咁咁就佢又講唔贏我，咁佢啊再驗多一個關於紅斑狼瘡嘅抗體。咁驗埋嗰個咧就基本上紅斑狼瘡啲抗體咧就驗晒啦，咁樣。驗咗出嚟咧，即係我前幾個月去復診咧，就嗰個又係正常喎。全部指數都正常。但係咧，總之而家凍咧，我嗰啲誒手手手指腳趾同埋嗰個鼻黏膜發炎嘅現象咧，就仍然都係咁樣，只不過係冇上年咁嚴重。因為咧，我嗰啲發炎情況咧係跟溫度走嘅，溫度越低咧就越嚴重。好似今日咁暖翻咧，咁佢又好啲咁樣，就要到咧春天啊慢慢好轉，夏天完全正常，就好似可以咧唔使點食類固醇添。夏天嗰陣，咁咧就咧，因為咧我咧就隻右腳咧就本來咧我做完一個靜脈曲張手術咧就要着壓力襪嘅。咁但係我着壓力襪咧，譬如朝頭早着完。黃昏除咗佢啦，咁你就着嗰個位置咧，就全部咧就係瘀瘀紅紅咁樣，又唔會自己退喎。咁咧就要咧自己要，結果咧就自己咧就買，即係自己咧就好似搽啲乾燥膏咧，咁我哋先至慢慢喺一個禮拜之內咧退晒喎。咁咁我上次風濕科復診嗰陣咧，我咁就同個醫生講，咁咧就又將我啲情形咁樣講一次俾佢聽咧，咁佢又
又同即係我同佢講，我懷疑自己係紫斑症，即係又叫紫癲綜合症，紫紫癲綜綜合合症係症。咪啊？喂，我懷疑紫癜綜合症。咁佢話係紫斑症啦，我唔同佢拗個名啦唔一定係嗰個名嘅，即係但總之係咁嘅症狀。嗱，我建議下啲病人啦嚇，或者同路人咧，我哋個個人都有手機㗎啦，依家係咪？當你病發嘅時候，見到你嘅皮膚咁咧，你影低相或者拍低個 video，嚇。咁咧你翻去覆診嗰時俾醫生睇。我上網查過咧，咁我個症狀係真係同紫斑症差唔多喎咁樣。咁但係咧，我同醫生講嗰陣咧，佢話我表現出嚟嘅病徵咧同紫斑症唔配合，因為咧佢話紫斑症咧就一定有高燒嘅咁樣，但係你冇發燒喎咁樣。咁咁啊都即管同你驗一驗個紫斑症嘅指數啦。咁就嗰個指數咧就我下次覆診先俾我睇，但係佢咧已經同我講定咧就係話你都唔好期望驗到啲咩啦咁樣。嗱，所以咧就係一個檢查咧係好重要，所以咧變咗我哋做病人嚟講咧，其實即係係叫做釋除咗我哋唔係疑慮啦。教醫生做嘢，而啊，係我哋係一啲我哋嘅懷疑，我哋嘅提示，睇下會唔會多一個想法俾個醫生去追蹤我哋個病嚇。咁嗱，我哋今日咧都好開心咧，又請翻阿 Elga 過嚟喎，嚟咗個節目咧就同阿志立去傾一傾，你哋大家同路人，你哋嘅患咗嘅血管炎有啲咩相同嘅地方，交流下心得啊！好啊，好高興咧，可以認識到智立喎。係咁我想請問你咧，呢十幾年咧，係咪你都係冬天嘅時候咧先至嚟發作？係只要一夏天你就唔發作㗎啦，係啦。都幾特別。咁你咁咧，譬如你會唔會咧，又除咗即係話適應呢個天氣咧，你屋企咧，譬如裝暖爐啊，咁咧你有冇試過裝個暖爐咧，將啲温度一提翻升咧，咁你個身體咧又會好翻啲嘅咧？我暖爐就冇裝，但係咧我試過即係戴即係着即係啲手掌腳掌戴手襪啊，或者着襪啊，睇下保暖睇下得唔得啦。但係都唔得，唔得嘅。唔得嘅。即係話你變咗你係純粹真係靠個藥物嘅。唔係靠藥物，我而家根本就冇藥，唔係啊，你靠。唔係你佢都唔俾你食嗰個咩金咩？淨係食咁我上次同風濕科醫生講話，咁咁可唔可以開啲咩穩定免疫藥系統啊？藥物又好，咩免疫抑制就好，等我冬天嗰陣好啲啊咁咯。咁佢話你啲指數正常好多嘅，咁咧就咁只係咧就開咗每日5 mg 類固醇俾我咯。咁咧就叫我保暖咁樣，就話你呢啲咁嘅症狀咧，就暫時就我哋都未有咩辦法醫治咁樣。咁就係咁，我而家咪即係我試圖掌握自己嗰個疾病嘅規律，就係咁。即係譬如特別凍啲啦，咁我食夠10 mg 咯類固醇。咁如果好似而家咁嘅天氣，咁我食5 mg 咁樣，即係將個類固醇跟住個病程走咁樣，希望即係即係容易啲捱過即係最凍呢幾個月，咁又跟住一條好漢咁咯。咁但係呢個係你自己安排喎，即係唔係醫生叫你咁樣咧？凍啲嘅時候你就食10 mg，即係咁嘅喎，係咪啊？咁因為而家醫生冇辦法啦，咁嗱，我要提一提自己諗大家辦法啦。啲病人咧，都係醫生叫我哋食嘅藥。如果食咗 OK 照食啦。如果食咗有啲咩唔舒服或者唔妥，可以聯絡翻你哋覆診嗰間醫院嘅專科護士，同醫生去匯報，會唔會將啲藥咧去調教一下，就唔好自己自行去又加又減，咁咧就好危險嘅，知唔知啊？係啊，咁所以變咗係啊，嗱，我哋可以又加又減咧，就係我哋平時食啲乜嘢啦，我哋中意食啲乜嘢，但係對於我哋嘅健康係有益，係配合到我哋嘅疾病，就唔好話同佢行相反方向。我自己就唔係好夠膽喺啲藥物度有加有減咯，即係佢叫我食咁多，我就食咁多。咁啊，我自己食嗰個咩抽水仙羅溝抽水抽水時間咁，譬如佢同我講嗱，
你注意住啊！如果你食咗之後發覺有肚瀉現象咧，你就停啦咁。咁我咪留意住咯。啊，我就發覺真係食咗10幾日之後，我真係肚瀉喎，咁我咪停咯。即係我就唔會，即係我就會比較聽話啲嘅。佢叫我咁樣食咧，我就跟住係咁樣食嘅。係啊，因為我點解話會自己會加5mg咧，就係因為我上一年咧最嚴重嗰陣咧，我亦真係試過一日食15mg嘅，咁咧結果咧就係控制到病情喎。哦，我又話一個笑話咁俾你哋咁咧就聽啦，分享翻啦。嗱，你嗰個醫生要你食5mg啦，即係咁講下。啊咁咧其中有一個我哋嘅組員嚟嘅，都話俾我聽，啊，黃君衡啊，我去睇阿 A 醫生，叫我食5mg，但係我唔得啊，我病情好似好唔舒服啊，嗱臨走去睇個私家醫生，個私家醫生話唔得啊，你要食10mg 啊咁樣。咁我就佢話俾我聽，咁我拗頭，我食5mg 10mg，我係聽邊個醫生話先啱咧？咁其實咧有陣時我會覺得一樣嘢咧，就係你病情嚴重嘅時候，如果最睇你嗰個醫生咧，佢認為你要食10mg咧，你不妨係聽佢話，嘗試食十mg先。但係我哋做病人嘅都要醒目，食到有啲唔妥啦，wing 下啦，或者有啲不良反應咧，要即刻停。到時咧就即係要再睇另一個醫生，或者係翻去你原本嗰個醫生去調教翻啲藥嚇。咁唔係話醫生唔啱，每個醫生有每個醫生嘅唔同嘅評估，兼夾你個病情係成日會變化噶嘛，唔係永遠都係咁樣噶嘛。咁所以我哋做病人咧就要叻嚇，要醒，我哋要做一個醒目嘅病人。咁志立咧，咪夏天就完全咧就係唔使食藥噶咯喎，係咪啊？唔係，因為我講翻我剛才先啦，我點解食5mg咧，就係因為我上年咧最嚴重嗰個禮拜咧，真係唔掂啦，因為一日3餐咁流氣血，真係流到好驚啦咁樣。哦，咁所以咧，咁我咪話知佢咩副作用啦，總要食夠15mg啦咁樣。咁啊，結果嗰個嘅節叫咧就正常咗，食咗一個禮拜就正常咗一個禮拜。咁所以咁我需要咪先係中間落埋，而家咪緊要啲嘅咪即係凍啲嘅咪食10mg咯，唔緊要咪食5mg咁嘅意思啫，先至有咁嘅結果。好在唔係喺街你見到靚女，如果唔係見到流鼻血，流鼻血我都好驚。大家都含笑啦，即係我都希望咧喺個訪問裏邊咧，大家都聽到一啲經歷啦、感受啦，咁同埋係即係放輕鬆下自己，因為我哋做病人嚟講咧，最緊要個情緒。如果呢個情緒係唔好咁緊張，輕鬆啲咧，個病都會快好啲嘅。嗯，係你就問咩啊？問咩？你夏天咧就完全唔使食藥㗎唔啦。係，我食2.5mg咯。哦，2.5，啊，即係你行切咯粒藥丸。唔係佢5mg，佢有一間咁嘅中間，哦你你揾切藥嘅丸嗰啲，揾把利啲嘅刀，將哇，好危險㗎！你揾個切藥丸嗰啲盒啊，我一樣啫。咁即係總之將粒 5mg 切一半啦嚇。我早鬆啦，唔戴眼鏡嗰啲切手指啊，所以我即係奉勸啲即係大家嘅同路人啊、組員啊嗰啲咧，即係要注意個安全嗱，無論食藥嘅安全啦，我哋切藥丸嘅安全啦，係咪嚇？咁我哋其實今日咧都好開心，咁亦都阿志立咧，佢都真係同我哋分享好多佢嘅經驗啦。因為我從識佢至依家都12年啦，眨下眼12年啦，即係所以變咗佢今日咧係俾我知道清楚佢嗰個轉變，同埋 Elka 亦都係帶到一啲歡樂俾我哋，因為我哋可以大家傾到偈啊嘛，係咪先？第日嗱，我哋個 channel 咧，如果煮餸咧，揾你幫手做示範㗎啦，係㗎，因為咧我哋可以教識我哋啲病人嗱，因為上次你嘅訪問裏邊咧，你講你自己針對性你自己個病情，你適合食乜食乜食乜，咁咧我哋做一個分享嚇，咁樣冇問題嘅，因為其實我本身係一個職業廚師嚟嘅，咁咧，咁成日咧煮嘢食就係對我嚟講係基本上都冇乜難度，反而家庭上煮嘢食對我嚟講係有難度嘅，因為成個設備系統唔一樣啊，咁咧就咁，但係咧我就想講一點咧，就係雖然即係每一個食物
有佢嘅營養價值，但係唔等於呢個食物對你係適合嘅，係真係好視乎你個人嘅體質咧，去接唔接受嗰個食物嘅。咁譬如簡單啲講咁樣啦，譬如大家都話食花生油，花生油一般都係花生油咁樣，但我真係一食花生油咧，我就即衰噶咯。即係咧，即係唔好講係花生，花生油都唔得喎。會唔會過敏啊？我你對花生過敏？但我以前係冇噶喎。人會變噶嘛，所以就係話人係會真係一切嘅嘢咧，都係會改變嘅。咁所以咧，我哋其實係要即係特別，我哋係一個病患者咧，其實就要多啲留意身體俾自己嘅反應。即係呢個我覺得係好重要咯，就唔好只係聽話，咦阿 Elka 咧就呢啲食呢啲食呢啲食呢啲唔食呢啲，佢又好似幾 OK，我又走去跟啊，你可以試一試，但係你一定好似我咁樣揾張紙，唔該 mark 低我今日食咗啲乜，然後再睇下自己有冇啲咩特別嘢喺自己身上發生咗，咁你先至會知道。但係你做嘅時候，你唔好一次過俾個身體A B C D E 食齊，你唔會知道 A B C D E 邊樣影響你，你只能夠每一次係加一樣落去，咁你就會知道㗎啦。即係呢個係我嘅分享咯，亦都係我呢幾個月嚟即係不斷咁樣做嘅一件事咯。OK，好多謝阿智立啦，同埋阿 Elka 同我哋嘅分享啊，同埋今日咧都好開心啊，大家都知道好多資訊啦。咁咧今日咧我哋喺呢個節目裏邊咧，差唔多都近尾聲啦。咁我首先要喺度咧，多謝阿Candy 啦、Elka 啦、智立啦。咁同埋我亦都再呼籲一下咧，前線嘅醫護人員，如果真係你哋睇到一啲病人或者確診佢哋係血管炎嘅話，可以歡迎你哋咧轉介啲病人嚟我哋系統性血管炎互助小組，或者係聯絡香港復康會尋求一個一個幫即係協助佢哋啦嚇咁樣。咁我哋嘅聯絡嘅資訊裏邊咧，我哋個電話咧就係27943010，27943010，係香港復康會社區復康網絡聯絡我哋系統性血管炎互助小組。大家記得 like、分享、訂閱我哋嘅頻道啊！多謝大家，拜拜下次見，拜拜。好正啊，17分鐘啊！